好辛苦係咪啊？哦，佢攰㗎，因為係咯，大家都睇到有幾多跳舞㗎啦，咁所以都呢個好辛苦咯，係啊，排好多舞咯咁樣咯。最辛苦嘅一次係咪即係你哋咁又冇一次嘅，又唔係最辛苦嘅一次。有即係公司嘅 support，有團隊嘅 support，即係我哋都有好多單位可以依賴扶住佢哋嘅專業知識去進行。我哋只係做好自己嘅分內事就得啦。咁全民造星啊，淨係得屋企人嘅 support 嘅嗰陣㗎嘛，全民造星得自己同埋屋企人嘅 support 咯。全民造星嗰時 ，OK。哇！淨係咁樣就已經係 headline 啦。都係嗰啲咳啊、流鼻水啊、發燒咁樣咯，係啊，感冒咯。醫生話我有幾種病毒咁一齊嚟咁咯，係啊，分唔到係咩？係分唔到啊，係啊，多毒反覆啲嘢，所以呢啲病好蠱惑㗎嘛。你唔知你嗰啲病徵，但係你唔知係咩，個結果唔知係咩嚟嘅。即係嗰啲喉嚨痛啊，即係或者咁講啦，最後好彩啦，好彩就唔係流。當日頭時間有太陽嗰陣咧，就係跳舞；冇太陽嗰陣就係唱歌。係啦。我同其他人依家都唔怕黑咯。我原來咁。同埋最慘係我哋做嘢嘅地方附近冇得泊車。係。咁呢個係有啲阻力嘅。哎呀，我抽咗幾張牌。係俾多咗好多額外嘅費用。最大壓力係呢樣嘢。係啊。大家都笑得開心喺樓，即係我哋喺上面表演嘅時候，睇到佢哋樓下笑得開心。咁呢一種直接嘅交流就係啊，就感動咁就喊啊咁咯，同埋都真係要多謝團隊嘅幫忙，呢個真心嘅係啊，真係如果冇佢哋嘅 support 嘅話，咁應該仲辛苦喎，係應該仲辛苦，所以係呢下就突然間有啲嘢通一感覺會講，咁就上到去喺呢個 moment 啊，咁就多謝身邊所有人啦，係。多謝身邊所有人。爆啊！開多場夠，開多幾場都夠，幾場都夠，一定得。你叫我哋啱啱咁多嘢玩，就知道我哋仲有好多電啦。係咪覺得可以開到幾場？排練嘅過程，我哋都係保持翻我哋自己嘅專心同埋enjoy 個舞台最緊，所以唔係計次數咯，最緊要係嗰一場嘅 show 係玩得開心。我有兩個睇法嘅，咁做一場咧冇咁好嗰一方面睇咧，就係有啲嘢冇得復唱，或者係有咁長時間就係表演一次。咁另一個睇法做一場就係嗰一場嘅含金量就係最高啊。暫時最後更新咧都係冇乜特別更新嘅，所以都應該會照排住嘅。隔多2日就唔知，係啦，遲啲有少少。佢唔排得住啊！呢一個我唔知道喎，轉頭打俾佢問一問先。我哋冇問過嘅。好啊，因為我呢兩日都忙緊入台踩 show，即係做 show 同埋最後溫敷啲嘢。咁你哋有冇關心下佢啊？你企先啦，嗰日你新鮮事咗面對咗一次媒體。係啊，嗰陣時我就未知嘅，因為嗰時我係啱啱真係做緊嘢，忽然間有記者問係完全唔知，咁依家咁知道咗，咁佢都解釋咗啦，咁我哋有 send 信息佢關心嘅，咁就之後就係佢去解釋嘅嗰個説法咯，所以就係大家俾翻啲空間，大家就適當，佢又有休息，佢依家又喺外地度做緊其他嘢，見到佢都開心，咁就覺得 OK 冇問題。同埋我哋都專心排呢一個 show 啦，所以啲消息都比較唔係第一手嘅。係啊，我哋聽到嘅時候都即係緊張嘅，係咯。同埋隔幾日都見面啦，咁啊見面再問下佢啦，俾佢唞下啦。同埋最緊要係佢自己都回應咗，我哋就再講太多就驚都即係二手料啊！係啊，二手料冇意思啊！係啊，二手係講得好。